石硤尾村大部分住戶都係低收入家庭，當年經濟困難，家中年長嘅固然要出外工作，年紀小嘅亦都要幫忙穿膠花做珠鏈。膠花啦，我哋做過啦，有啲係嗰啲五金嗰啲咁樣咧，總之有得做我哋就攞翻嚟做噶啦。好細個，媽媽攞翻呢啲嘢嚟做嘅時候，我哋就幫手噶啦。咁同埋我哋嗰陣時就係會覺得係幫補屋企嘅家用嘅時候咧，喺我哋嘅心裏邊覺得係應該嘅。喺淡薄嘅生活中，亦有快樂往事。古舊嘅公屋裏面，有住現代都市失落咗嘅獨特生活方式，童年嘅生活更加令人難以忘懷。嗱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咧就家家戶戶開晒大開門戶嘅，即係每一戶嘅人咧，啲兄弟姊妹啊，即係啲細路咧，尤其是即係我哋同佢哋熟咧，就記得晒佢哋啲名嘅。我諗如果屋企咧，就一般嚟講都唔係太中意啲小朋友踢波啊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即係成日覺得你落到去就實係群壞啲人，即係好容易壞。問題就係嗰陣時你得8一尺地方，屋企就乜都冇嘅，你可以做乜咧？所以大部分我諗個個都一定係出球場玩㗎啦。咁最記得呢一度咧，呢條走廊有幾年嘅中秋節咧，我哋就喺度鋪晒啲蠟燭同對面咧鬥光嘅。有時玩下啲畫紙啊嗰啲啦，有時攞啲香雞嗰啲愛嚟整啲公仔啊，即係或者喺呢度住嘅時候咧，就中意跑上山。其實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哋係收錢嘅睇電視嘅，譬如重播白骨陰陽劍咁樣，然之後咧就每人收斗零。即係我成日覺得，即係住徙置區嗰個成長經歷咧，對我都幾有幫助嘅。因為你好細個已經要出去咧，同一班小朋友一齊相處咧。當年嚟講，你啲爸爸媽媽唔理你㗎嘛。光仔，你又走去邊啊？咁好多時有啲嘢，你真係要自己睇下啲眉頭眼啦。呢個人咧就即係好惡嘅，咁你咪就住佢咯。